睇一睇喺 Facebook 直播 YouTube。咁提大家啦，因為平時我哋會喺呢個平台做直播，但係今日就有啲唔好彩啦，YouTube 個平台就有啲故障，所以我哋今日就喺 Facebook 做直播。專業度咧都有同大家提過㗎啦。如果睇緊嘅朋友仔，呢個情況。
你嗰邊條線，你嗰條線應該係鬆咗，應該掹出嚟再插過。得嘛？真係攣晒氣今日。有啊！整啊！都錯不錯。有冇第二條 HDMI？ 大頭。你短啲嗰條打試下得唔得先？我影住先。條好短嘅喎，仲有一條呢個袋你插，係咪一條長啲啊？係嗰條長啲，哦，擺翻埋先。第三嗰個出現未？有，揾翻你條線。佢應該有個北撞咗啊！入邊。等先，呢個唔係，呢個先係。你嗰條係揸住。我插落3度係咪？睇左上角有冇聲？有聲。暫停直播，跟住再開翻睇下得唔得？暫停啊！再開翻。哎，得唔得？唔知有冇慢鏡啊？之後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因為我哋都唔知咩事啊，突然之間咁就話，咁啊睇下大家而家睇唔睇到啦。咁啊，但係就食完飛機場之後咧，都仲係零幾零嘅，咁啊暫時都冇乜做啲乜嘢畫面嘅。咁啊望下左路啊，方仔有可以再望翻個慢鏡啊，方仔左邊揦一揦，中間冇人賣又出個好靚嘅前邊波啦，連拿度都升晒㗎，可惜就唔中籠啊！
會嘅。咁啊，首先開翻個波出嚟啦，咁啊撞下撞下，咁啊後面冇流啊，將個波先。唔係 stop 就得，啊唔係離開換，係係。中意你離開一回刪咗佢，跟住再開翻。可能個信號唔係咁好啊！呢今日。你個頭鬆啊！唔好喐佢，完全唔好喐佢。你個 HDMI 頭鬆啊！喐一喐啦，佢就會甩。
OK 啊，嗰條 link 而家。交流咗同埋中間
中線啦，莫永橙嗰個波，咁啊首飾球員啊再踢高個波啊，咁啊黑仔打嘅阿田鬥翻個頭，黃志超啦，線橫啫，咁啊正就二流地，咁就應該係12碼啦。咁可以再睇翻個慢鏡啊，咁啊黃志超又爭啦，咁啊連亞東其實都點嗰個波啊對手李子豪嘅手先，咁啊所以整呢個係咁平嘅。12碼咁啊，連拿度因為咧就要出去場邊啦，因為頭先陳常都入咗嚟，所以就要出場外邊。咁啊呢球12碼就拍邊個處理啦？咁啊順創首飾就有啲職球員都仲教緊，仲喺底線位嗰度。咁啊有啲職球員都撳住。好勞氣啊！咁啊睇下呢球12碼由呢個球員處理啦，一面就連拿度射開嘅，咁啊但係暫時喺前面。而家商量緊乜嘢咧？兩位球判證又真係要睇下商量緊啲乜嘢。但係12碼就吹咗㗎啦。但係12碼就係吹咗，因為係旁證冇主動食其通知球證入。有冇見過賽事吹咗12碼，跟住再商量，跟住否決咗咧？你見過未啊？呢啲？冇 VR 路下咧，我就真係唔知。哦，堅持12碼啦。咁啊，而且都讓連拿度入翻場裏邊喎，睇嚟就好大機會連拿度去主題呢個12碼。出禁區者，咁啊連拿度就可以主踢呢球12碼啦。咁飄埋去一下，真係俾對手唔讓睇到啊！亦都話我哋比數暫時都仲係0-0。咁啊，你知道啱啱嗰球就捉晒路㗎啦，咁啊兩隻手一伸就投咗連拿度12碼咁啊，仲有手飾都想嚟翻個反擊遠射啊！射埋去中地而家過咗個吊橋咧，好彩仲未作得夠㗎，波啊得翻上去中地咁啊，今季連拿度有冇試過射失12碼？係好似冇㗎，係第一個射失嘅12碼。緊張完之後咧，咁啊花嘅球員可能都要定一定翻手先啊，所以就喺後邊又差傳幾下先，俾個楊家樂俾翻陳光，所以見到兩個俾搏腳啦，後邊就有梁家威幫佢轉邊嘅，係咪？家樂再深啲啊！咁啊直線直接啲啊，沈宇偉就鬥跑啦，咁啊鬥爭波咁啊蝕咗半步啊，對手把到咗清翻出嚟。黑仔抌翻出嚟啊！好似個節奏就呢幾分鐘加快翻啲咁啊！但係對手一搶埋嚟咧，就推罰咗順創首飾嘅球員啦，咁啊侵犯咗阿黑仔黃景樂。咁啊因為個教頭就俾翻阿黑
睇會唔會轉埋你左邊嘅光仔，唔係話直接啲掟落去，咁啊但係太直嘅時候啊，你知道一衝嚟咧，沈耀偉都好難去追嘅。又唔算好變嘅啫，咁啊但係初時撐高，威仔想同對手爭緊嘅時候咧，就反而又選擇佢哋，仲未輸咗史耀威。咁啊，陳創秀識咗一個中前少少，仲有個自由球。原來唔想射咁咧個波原來唔夠高喎，咁啊啲手落以為陷阱度啊，所以手出嘅球都唔敢用啊。再踢入禁區就益晒個邊橋啦，個邊橋啊大腳放上嚟俾連牙到啊，咁啊永昌又好硬喉喎，咁啊猜咗幾下頭槌之後咧，咁啊沈耀偉想搶又搶唔晒個波啊，咁啊對手都踢翻出嚟，咁啊黑仔食住個位攞翻個教球。因為我幫到細睇唔到。咁啊開翻出嚟啦，咁啊有少少嗌霎完之後咧，球賽繼續啊，咁啊後尾咁啊又掟個長波上嚟咧，咁啊連拿到，哎呀想挨俾沈耀偉，後邊啊仲有個黎耀昌喺度，鬆埋嚟，盧家樂線橫咗，威仔仲有得去啊！哎呀對手又企喺度，咁啊家樂又好嘢喎，翻嚟閂個波，跌出嚟繼續仲有黃景華。送過嚟俾黎耀昌，咁啊去到右翼位啊，蘇家寶啦，即刻衝過嚟，可惜我係近處出界啊！咁啊可以再睇翻個慢鏡啦，因為掉落嚟右路嘅時候咧，都話阿昌即係葉鋒出身啊，咁啊呢個地帶啊做晒打波啊，一拐嚟喺度做嗰個抽球。咁啊，球證又再繼續處理翻兩隊嘅球員，包括對方球嘅。威仔冷靜啊，威仔，好厲害，係啊，啱啱攞牌嘅新進人咧，喺秀色嘅前線裏邊咧都幾有威脅㗎，一間又要翻對手嚟睇睇。蘇有權頂翻上前，連拿到心口一挨過嚟啊，心位都攞晒啊，又俾吳家樂咁啊縮腳啊，咁啊連拿到就冇縮啊，攞翻住個波啦。黎耀昌連拿到送埋俾史健威，咁啊但係波勾咗啲咧，就要再處理翻個波啦，俾為蘇有權。自己走開，再俾翻沈耀偉，嗌個對手出埋嚟，有冇人到啊？哎呀，冇人到啊！你有踢，五光左腳都照射啦，咁啊但係就唔係好就腳啊，咁所以就抽埋嘅時候都盡力啦啊，咁但係就完全冇目標啊！咁啊再睇翻個慢嘅，跟住射埋對手都橫到嚟嘅，所以都有啲。已經去到上半場36分幾鐘啦，但係你知道呢個龍門台有太超嘅嗰個速度。咁啊唔理啦，翻佢開出嚟啊！有對手搶甩啊，好彩就
波會上嚟啫，或者執翻個波俾個嚟光仔。係啦，走，又係陳光，你唔得夾啊嘛，係啦，出嚟，直接放入去就連下佢就唔走 OK 啦。OK，唔緊要，出嚟，OK 噶。咁啊，鏡頭影住陳純喺度。咁啊，先係錯失咗一個比較好嘅收球，佢嘅15碼就咁你知道開出嚟個波啊，好似越嚟越係，走啊，你繼續走。袁昌又喺左邊啊，送阿嘉樂一程，滑個波出嚟，對手手圍都高，所以就近最前面就將個波踢走啊，踢到底線啊。似乎今日就用兩翼嘅頻率比較多，同之前嘅幾場波嘅花花有啲似乎有啲針對性嘅。手做好啲。咁啊，呢個角頭先啊，左邊黎耀昌放過嚟後柱，咁啊對手去翻出嚟嘅喎，加落射埋去，咁啊對手又出翻出嚟，仲有一次機會俾阿黎耀昌再出過，避過一下對手，咁啊想射咁啊，但係就球速唔係好快啊，但係去到禁區裏邊又控制住都控制得清楚，最終又翻手。咁啊望翻轉頭嘅，首先個長波已經打翻出嚟㗎啦，咁啊但係就有黑仔喺度，哇！但係壓完出嚟咧，就爭啲送個2個出嚟，咁啊好睇仲有蘇有田啊，差幾隻嘅學明有釘啦，反正地波啊靚晒，即係加落要花到啊，加落啊，鄧永昌就好油放個波上嚟，想俾阿江俊仁啦，咁啊又踢又挑咁樣，但係又學銘又咁樣崩一崩咧，球證又冇表示啊，跌翻落嚟鄧永昌度，咁啊繼續手識喺左路又再發動攻勢啦，咁啊過埋學銘送入嚟，咁啊但係送咗入底線。好脆弱嘅條線，咁啊膊頭都跑咗一輪手出啊，放出嚟到落後柱，咁啊加落又先翻個波落底線啊，繼續都係放手出嘅膊頭。咁啊，但係好彩啊，加落喺度啦，咁啊，所以就跣走咗個波就解除咗個威脅啊。咁啊，但係就右手邊嘅角球咧，就到左腳嘅鄧永昌嗰度，因為鄧永昌上季咧其實都係咁啊，所以花花啲球員對佢咧，或者佢對花花先同我覺得唔係咁細。左腳啦，開啲定位球都有啲威脅㗎，開埋嚟咁啊，哇劍橋啊，衝埋喺近處雙斜打到個波，繼續都係長手式嘅角球。咁啊開出嚟，今次又再開後啲喎，真係頂咗入嚟啊！咁啊花花球員鏟第一腳，哇雙飛咁入埋去啦！好彩就有啲危險啦，因為個力度都唔算好危險啊。咁啊所以我見其實都算好輕鬆咁撥收啊，可以睇翻個慢鏡啊，都係有啲危機㗎，因為差嗰個波差得唔遠咧，對手嘅鄧少華都打雙飛咁入。咁啊開翻出嚟啦，咁啊
首飾又攻翻一輪之後咧，睇下花花點樣做回應啦，又俾過嚟出一條，對手都逼得好埋，咁啊又有少少衝突啦，咁啊又係33號嘅等出。出咗條尾頭。咦，收波？收波係有啲奇怪嘅。你話如果做翻個 drop 俾翻嗰句咧，當然啦，頭先我見到有碰撞嗰下係有錯，幹仔頂走個波，跌翻落嚟出一條，就送俾沈裕偉啊，覺得值得走。咁啊，你知道華佢呢幾下開親啲山頭死頭都越嚟越，唔知係咪受到球場裏邊啲事有啲影響，好似越嚟越心急，越拖越長。咁啊，花花球員就留意下啦，睇下會有機會執雞啊！咁啊，對手衝上嚟啊，學銘過唔到啊，又係幫俊文打到個波。咁啊，交俾自己隊友再去啊，學銘度先。咁啊，仲要好似係咪撞翻對手咧？啊，都唔係喎，都係手先嘅打。門球嚟㗎嘛。學銘殺個波出去嘅時候咧，應該係殺到對手。係點嘅話，國球喎。嗰個人問我啊。咁啊，睇翻國球啊，開出嚟後傳啊，哇，過咗個橋啊，好彩仲有光仔喺度撐高個波，加落就咁一腳就投咗個波先啊，抖出界先。咁啊，呢喺個後柱度啦，咁啊，因為就花花嘅球員都集中喺個前柱，攻力比較高啊，好在後邊就仲有光仔嘅手。咁啊，史傑威。俾翻過嚟啊，郭建橋送一送先啊，因為對手呢段時間又好似壓得比較前嘅，沈裕偉線唔線到俾阿聯合道咧線唔到嘅，咁啊頭正有冇摟咧？頭正一摟咧就手出波嚟到啦，因為同阿黃志超爭頂嘅時候就阿聯合道撞咗落阿黃志超度，咁啊嗰波本身沈裕偉線咯，都幾靚啊，咁啊但係又可能到唔到啦，咁啊但係都收唔切。今次
似又斬得好啲喎，咁啊但係都過唔到何明啊，頂翻上嚟，史健威、立華、美秀田、嘉樂啊走上前㗎啦，咁啊但係就遮咗啊，再送上嚟都係盧嘉樂、黎耀昌，再想送下一條嘅時候就係咪落殺到埋嚟啊？蘇田又想俾嘉樂啊，咁但係就有路想帶翻個波出嚟啊，咁啊幾個花花球員都圍住佢啊，所以就諗到球員出咗個花花。來手射啊！手射！睇到撳低啊，繼續啊！首飾個排名好前嘅，好似第二。咁啊，首飾有掟個波波埋去咁啊，但係阿喬出嚟嗌晒揭牌咁樣送嚟。咁啊，呢個時候球證都好少翻返三分。咁啊，話咁快又半場時間又到咗啦，咁啊下半場由雙方又行翻入球場準備呢場12週嘅本土聯賽下半場開始。咁啊，球證吹雞一響。下半場就繼續展開啊！咁啊，淺藍衫又係花花啦，深藍衫就咁啊，換邊再賽之後就見到中場嘅時間其實都有同翻隊員講一講下半場都係點踢啦，咁啊睇下個成效咁啊，但係就首先有第一個攻勢咧就係咁佢就冇乜威脅啊，冇乜波出嚟。咁啊，黎耀昌就逼幾個首飾球員圍住㗎啦，咁啊，但係都仲傳翻個波出嚟啊，到江仔喺左路，黎耀昌又係陳永光，咁啊連埋隊隊出嚟啊，咁啊回一回個波先，有球員入開咁高附近，送咗過嚟俾黑仔。黑仔想過啊，咁啊，但係都仲 OK 啊。蘇有田、沈耀偉一對二啊，衝埋嚟遠處有啦，哎呀！竟然又加落就踢空啊，咁啊，但係仲有黑仔咁推頂啊，黎耀昌招射埋去，咁啊，但係太正宗啊，咁啊，李子豪就雖然係一粒地啊，自己衝翻出嚟，睇翻個慢動都。射門啊嘛，吹到個攞做射，咁啊但係又一嚟又手勢又好快嘅突擊啊，又喺個波中人啊，想拐入去啊，但係就球證又俾角球啫。手勢嘅球員似乎都反應都有啲。經過上半場下大聲投訴咧，咁啊首飾就左邊有角球開出嚟啦，咁啊孖子啊一頭撐高，咁啊蘇浩田再點開，咁啊但係就有碰撞係咪？咁啊但係阿喬喎，好用身做延伸都救到啊，但係就算阿喬救唔到都唔緊要，狂直佢咗皮嘅。但係不得不讚嘅郭建權呢個禁區裏邊嘅全部都滿足嘅，第一腳、第二腳自己回身再執翻入波。咁啊，然後杜想同阿昌做個配合啊，但係俾對手睇到，跌翻落嚟就黑仔直頭攞翻個大球先，俾翻阿媽自由球咁啊，郭明、蘇有田，咁啊直接真係差翻俾媽子啦。咁啊定一定先㗎，應該就頭先都雙方都急完一輪之後咧，就唔需要好似咁快出快啊！馬子嗰個就好似有啲空位啊，再睇過嚟周田轉過嚟黑仔又空晒啦，成個右邊咁啊可以望中間傳中啦。
黎耀昌哎呀攞唔晒個波啊！咁啊蛋糕收沈宇偉嘅試唔到個波啊！對手又好簡單啦，又俾方俊仁打反擊嘅啫。咁啊，但係梁國威喺後邊又話你想進攻就射，有啲夾硬啊！咁啊，其實只有隊友好高水平嘅，乜都唔做就成一陣就擊晒花攞落嘅。咁啊，又係呢個文樂掟埋去咧，話喺第二個啊，咁啊笠埋去嘅時候咧就見到個問題嘅。大家都以為有或者點樣啦，但係就冇意識之後咧，嗰個阿喬就出咗嚟要識得笠埋去。咁啊，阿喬都嗰度咁啊，出手知道都唔對啊。反正一條你已經入場邊嘅球迷啊，或者啲球員啊，反正一條你已經睇到先啦，攞住呢個波。好未啊？咁嘅感覺。你記唔記得盧明有一次講話中西區嘅大興潮，最後就好似咁樣㗎。但係佢有個大聲公喺度大。而家冇用大聲公，大把聲都好有力。但係都仲係好快速、好有節奏嚟講中西區。咁啊，到花花呢邊啊有翻個角球啦，黎耀昌喺左邊。今日見啊，黃永又冇乜留意隻腳，我兵走出嚟話，以為係咪特登㗎，走去扮整色整水走翻嚟近處做嘅啦。咁可以再望翻個慢鏡啦，阿昌開中間咧比較其實係郭永一走前咗，水色嘅球員前追唔到啊，美中不足就頂唔正個龍門啊！又到佢啲門將李子豪就開呢個龍門球啦，上半場就踢過好多腳都撻 Q 咁啊，哎呀，咁啊幾個花花球員埋去頂上，全部都頂唔到啊，咁啊要靠黑仔啦，哎呀，咁啊又頂到對手，黑仔攞腳送翻上傳，咁啊鄧永昌控落嚟，爭啲控到俾沈耀偉啊，但係踢出嚟都俾施建威立到，又係沈耀偉啦，跟住。沈耀偉得一得先，因為前面就唔好去得啊，咁啊蘇浩田又俾翻沈耀偉啦，3個埋到嚟啊，沈耀偉要早啲做決定啊，如果唔係就俾人夾㗎啦，照落底線出埋嚟，加落喺個前柱度就唔好揩到啊，咁啊蘇浩田揦喎，對手已經到啊，咁啊又踢出嚟想打個反擊，咁啊波就喺度，彈翻後俾梁國威、郭明，又再炒翻五孖子啊，黎耀昌攞落嚟啦。即刻啄埋俾沈耀偉，先入禁區咁，但係就冇人跟進啊！咁但係就首先就送咗個角球俾我哋啊，因為佢哋嘅隊長黃志超就危急關頭就將個波踢嚟。槍喺右手邊點做啦？角球又唔係開遠處咧，就係飛埋去孖子頂唔到啊！對手啊扇翻個波出嚟，但係又蘇浩田執翻個色金波先，俾翻過嚟黎耀昌，兩下搞動作拖翻後，未嚟到太多人逼埋你啦，咁啊蘇有田學埋去，咁啊但係又唔係好夠高啊！史建威攞出嚟應該快過對手啊，都唔係對手快啊！對手就幾個球員就好蠢啊，直接衝咗去越位位置嘅。咁啊，所以睇得通個手勢球員咧，前都唔敢亂踢。哇！黎耀昌啄埋去就有啲鐵門啊，俾唔到。咁啊，手式就好想打反擊㗎啦，一個半場咧，咁啊舉晒手啊，踢過嚟啦，咁啊，但係自己嘅隊友咧就好似睇唔到嘅，不停嘅。咁啊，送出嚟個波啊，蘇有田搶唔搶得到咧？搶唔到唔緊要啊。球證有冇摟咧？球證又雞聲唔好睇到手勢啊！聽唔到雞聲完全。雞真係好似聽唔到有雞聲啊！淨係睇到佢哋。真係完全聽唔到。而家好清楚喎。係啊，咁啊頭先啊，唔知係咪前線啲球員定係中路？咁啊，射嘅鄧俊傑啊，即刻射埋開，就高出嘅。
翻個慢鏡咧，但係就又係有經就咁嘢都高速，全都做我相信咪又再開翻出嚟啦，後尾。唔係對手嗌睇斬咧，你嗌完後面啊，係咪真係斬咧？後尾推多兩步先啦，放地高上嚟連拿度，引過嚟出後團，俾過嚟，咁以為好多人入咗禁區㗎啦，再送埋去連拿度，哎呀，一批埋去，可惜就同我頂線到啊，唔能夠將個波放到。再睇翻個慢鏡啦，沈耀偉叫埋都嚟，成嗰個波嘅。繼續啊，你知我開出嚟啊，就好似上半場之後邊咁咧，啲生死球都係脫開仲近自己路。加洛送到埋嚟啊，20門口就有對手嘅手掌鬥斬啊，林浩瑩又將個波炒落網實。花花就又有翻個角球啦，56分鐘嘅11分鐘啦，下半場。槍嘅角球點啊？今次話想彎埋嚟門口啊！哎呀，爭啲以為直接彎入去啊！有收田大腳鬥咁啊，加落挨入嚟俾邊個咧？再落門口咁啊，一輪。混亂之後咧，個波都係碌咗落底線啊！咁啊，手式嘅咁啊，莫分慢嘅阿昌呢下都好似射入咁啊！咁啊，田就想鬥翻嚟中間，又有少少大力，加邊個咧馬到馬字啊！起腳嘅時候係有啲跣腳啊，咁啊，所以就中籠啊碌咗落。呢度嚟啊！等一等，有冇？你嗰度前面咧，試下。有。咁啊，開翻出嚟啊！哇！又見到突然間手式有個突擊喎，咁啊邊個夠快啊？哇！好啊，波堅住啊，真係有幾啱個位咧，突然之間又一個叫做飛住嘅咁啊！咁啊轉過頭又變咗鄧永昌，但係送出嚟俾阿沈耀維啊，咁啊對手嘅黃柏耀又咁啊抌攞落嚟俾阿黑仔咁嗱，咁啊細力送阿昌一程啊，過咗第一個，第二個過唔過到咧？咁啊但係就呢一下就後正又耍手，咁啊對手嘅想打反擊嘅呢個進人，但係就過唔到雙拳，咁啊又俾阿陳文立到。盧家樂兜頭就想走啊，但係對手都食到位，但係都知道自己速度唔夠啊，唯有都係高球。江仔又點做啦？陳健威俾翻陳建光一擺太就出啦，咁啊，但係就唔算好夠力啊，俾對手嘅守衞又將個波頂到嚟，咁啊劉俊傑嘅射射。咁啊，其實都反映到近幾場喺花花嘅支援入去嘅人數咧唔夠。咁啊，黎耀昌都繼續緊。咁啊，連拿度就特登喺翻後邊，即係咁推短嘅位置，睇下係咪有啲特別嘅戰術啦。正常高佬嘅應該就可能先。方俊仁又整色整水啊，企近啲啊，咁啊頭先又見到得翻口嘅90分。咁啊開入嚟，連拿度哇！即係咁啊有啦，沈耀偉係咪搞掂啊？終於都搞掂啦，入到嚟啦。咁啊終於都可以將個波送入網啦，咁可以望一望個慢鏡啦。咁啊膊頭開出嚟啦，咁啊中間首先就龍門同埋我哋花花嘅連拿度咧就。大家都搏攻啊！啲
到落尾處嘅沈宇偉就機幫可失啦，將嗰波炒入嚟。1-0啦，時間嚟到下半場接近15分鐘啦，有冇鬆一口氣啊？咁啊，其實就即係現場都有一啲發覺首先連線嗰邊個係咁終於今日收埋啦，收埋去，佢哋喺嗰邊逼咁咪收埋去啦，個窿係你啫嘛。睇下對手啦，其實就一直都提緊啦，方俊明喺嗰度設施。93個入去咧就喂，收翻中間先啊，手。楊志超啊，呢個球色嘅隊長都比較可惜。咁啊，繼續都仲係花花嘅攻勢嘅。睇下花花就領先咗一球之後，會唔會企得好啲？都定當啲嘅。未開紀錄之前咧，就都比較拘謹啲。有啲問題，喺黎耀昌巴士插入嚟，有佢插落啦，咁啊好彩啫，仲有阿田喺度，俾翻個兩仔，放翻去左路，咁啊想俾阿陳光又掂喎，咁啊學明唔夠快啲，真係對手嘅方俊仁啊，好彩就孖子包到，咁啊又諗翻俾方俊仁，我今次係補孖子喎，死啦攞底線，咁啊中間咧，咁啊好彩阿條就知道你傳中，就好早有準備定啦，一踢出嚟就輕鬆就接球。咁啊黎耀昌就策動翻個反擊啊，一個直線就到門交路啦，但係就出咗界？出界？定係出咗界啊？出咗界啊！冇波嘅。唔係首飾嘅教佢投緊翻入嚟。一路擔住啊，壞蛋撞埋去就好彩孖子都再落翻嚟補位先，咁啊嗌黑仔拉開，哎呀死啦，交個波交得唔係幾好啊，咁啊但係黑仔啊勝在努力啊，上翻個波先，咁啊沈耀偉攞落幫手啦，之後條避過咗一個方俊仁啦，後邊都想叉嚟嘅，咁啊黑仔就最醒啦，叉過嚟一個名，黎耀昌。會唔會送家樂一程咧？哎呀，咪爭啲，但係家樂仲攞到啊！哎呀，送埋俾連拿度又世界，可惜就過唔到首飾嘅後防啊！咁啊，光仔轉埋嚟，咁啊，但係就幾個首飾球員都話接唔到啊，所以又要再嚟過啦。咁啊，再出咧，咁啊，昌嚟嘅幫唔作，送俾陳宇光先真嘅。連拿度話好中意呢啲咁嘅底線傳中咧，頂埋咧就好好食。咁啊，但係加落射埋去，沈宇偉就啱啱企清條路線，你避都避唔到啊！咁啊，對手又打個反擊啦，咁啊就係輕啲嚟嘅。球控高空球俾大家睇啦，幾輕鬆啊！控完之後咧就學名繼續抹咗前少少啊，同上一場一樣啊。可能有時小富威就落嚟打鬥嘅中邊位嘅時候，學名又抹上邊。學名喺前面嘅功能更加唔同㗎，有身形又有動作又有預測啲。黐埋嚟，哎呀！咁啊，鄧永昌就整走啊！咁啊，但係首飾嘅球員控到甩手啊！呢一球證會唔會追罰咧？哇！但係球證隻手啊擺到埋嘴，但係又唔吹喎，咁啊又大攻手喎。咁啊，郭劍橋都清翻咗個波先啦。咁但係就明明郭劍橋就清走晒個波㗎嘞噃，咁啊，但係就呢邊見到黑仔同埋對手嘅球員嘅撞擊。喂，球證睇咗先啦，嗰邊啊！即係其實頭先嗰下就嗰隻雞都揸到埋嘴都準備要吹嘅，突然之間又放翻低喎，咁啊，當然你又唔係俾低一個，因為係阿仙嗰陣賽。
咁你應該覺得威仔俾人撞你先隻手孭起隻雞啦。好友仔，集中啲啊，好位，好位。講幾次啦，黑仔都有啲問題嘅，應該就係少少傷人咁啊，後操就繼續啦，李雙做嗰兩個打動作，發覺就冇得向前打，所以揾埋所有同學打波仔就轉轉先，好似差先先。嗰邊就冇事啊，落翻嚟啦，一派啊，揼落嚟史建威會唔會攞埋咧？哎呀，可惜就撞埋佢嘅時候都能夠對手撞嘅。同埋有啲預判啦，即係見到黑仔掟上嚟嗰個波，如果連拿度攞唔到，黑仔都知下一個人咁呢啲球員啲經驗都夠。即係有啲球員有可能一日唔到啊，就收到，咁你冇下一個機會。講到呢啲捕捉嘅機會，應該獅子係咪會好啲啊？定係啲機會送埋口嘅有啲都係。我見你做14手嘅喎，上次好錯。所以前線就喺度做14手啊，應該唔係咁簡單嘅喎。咁啊睇埋手式呢球啦，射埋遠處，哎呀，中柱打翻出嚟啊，一排死喎！咁啊，一講完之後，翻轉頭又睇捉咗個夫啊，仲話講添啊！咁啊喺個右路都搞落嘅，咁啊入波嘅就係52號就啱啱好。咁啊黃康柔。一喐冇咗畫面，證明咗係條視頻啊！我見佢一喐，但係就一開波啊，見到花花球員都低咗喎，咁啊，但係就繼續去啊，球證又冇俾，以為乜都冇喎，咁啊送出嚟，咁啊黑仔包到啊，咁啊，但係個波就未出界，就可能賽車會繼續去啦。但係就完全冇理過啊！所有人都冇理過，有花花球員喺前場瞓低話學佢冇嘢喎，踩停咗個射波喎。喐都唔喐嘅喎。咁啊，光仔嚟㗎，瞓低嗰個係，咪要睇下光仔咩事啊？因為有喐就上。低咗之後咧，其實光仔就維持咗呢個姿勢都好一段時間。就原來一度有啲咁嘅問題。光仔個動作緊迫嘅，側住個身。整時喺度就上水就俾佢試下喐一喐。佢簡單啲車啦，可能差唔多嘅擺動啦，腳面嘅擺動啦。咁啊呢個時候都咁啊石仔頭先熱身就可能以為係要換啊，但係結果就係另一位球員又光仔可能受傷就要。換咗連拿度。咁啊，反而就唔係換咗連拿度先喎。光仔啊，光仔啊！咁啊，石仔就入去連拿度。咁啊，六拍就睇下換邊個啦。六拍換走邊個咧？換走光仔。又換多個就一如幾場，剩兩幾場都係六拍都會。咁啊，而家就冇連拿度之後咧，就睇下邊個係最前。沈如慧好似，阿昌左邊聽到阿小石講，嘉樂右邊。
個時間上就仲有接近20分鐘嘅。咁啊，呢場就第12週嘅丙組聯賽，暫時就花花同重創首飾就打成1-1。咁啊，6拍21入嚟啊，唔夠對手快喎，居然可以搶到啊！對手就好簡單㗎啦，一攞波咧就向前打嘅啫，就鬥跑嘅啫。咁所以就睇下花花點樣可以再爭取翻多個入球先有得奪。黎昌又到翻黑仔，咁啊移咗過嚟打左邊嘅啦，打呢啲仲可以得嘅。俾入嚟沈志偉，彈翻後嘅蘇有田射馬啦，咁啊成個攻勢都做得好流暢啊！咁啊可惜啊，呢腳最後嗰腳咧就唔中籠啊！咁啊黑仔就引頭推進咧，殺到去禁區邊啊！沈志偉做咗個撞牆翻後腿啊，打唔到。翻出嚟，揼下又攞出嚟，又有個反擊喎，咁啊大博劍傳出得嚟快，將我都跳出界線。其實就首飾就一貫都係咁高高向前就往前。咁啊，另一個當然頭先一直都提到嘅，跟住下面嗰個先未見到。咁啊，睇下我哋嘅快又殘留到啊嘛，槍又唔夠對手。咁啊，所以可能呢段動場咧，黑仔移過去又幾個啊，另外石仔過嚟咧換咗，啊換埋一個換咗。黑仔咗佢都有一大問題，所以兩集反邊對到。放個高波埋去咁啊，但係又過唔到學明啊！哇，後腳都有喎咁啊，但係施展輝再頂前6拍一鬥埋去就鬥跑㗎啦！鄧永春係咪助攻頂埋俾沈宇偉咧？就要唔試啊！沈宇偉射埋去，哎呀！可以再望一望個都射埋去就啱啱嘅處境出界，否則嘅話有啱啱呢個時候可以進入翻球咧，咁啊可能就會穩陣好高嘅，而家都仲要爭取多個。你知道又斬翻個龍門出嚟啊！咁啊，史建威頂高6拍再引高6拍係咪第3拍咧？你唔引就哇！球證冇收咧，球證冇收就繼續㗎啦。咁啊，哇！喺頂環波加落可以攞喎，加落唔使心急。個個都好肉緊嘅時候，加落就好似未咁成咁樣啦。咁啊，踢上嚟唔好俾對手立到個波啊！咪又推㗎啦，咁啊好彩後面喺度包到啊，清走個波啦。過頭黎耀昌又唔到，咁啊2下就已經翻埋嚟啦，石仔攞翻個球得啦。唔係已經快啊，加落㗎，頭先我都講到好似真係未瞓醒。好彩啊，沈耀啊喺度，自己過埋啦，加落你喺後邊做乜嘢？走入去啦，出埋嚟遠處，哎呀嗰頭啊，咁啊黎耀昌應該就追得翻就冇問題嘅，咁啊等自己啲隊友再一入去啊，送落嚟，蘇有田刮出嚟啦，咁啊但係就又過唔到對手嘅手位啊，咁啊林浩。咁啊冇咗連拿度咧，咁啊
李昌開嘅個球仔似未到就已經落成敗。華仔，咁呢個就花呢邊嘅後備席就未算有好大嘅喐動啊，咁啊子健就換咗3嘅，因為都冇事。呢個球證不嬲都比較爭，比較正面爭。咁啊，又睇下手勢又係向前踢㗎啦，有咁面就照追嘅啫，咁啊但係個劍橋啊打走個波啊，咁啊亦都出現對手衝門，打落就好似真係隊友都嗌啊！子健準備啦。賽先得，如果唔係咧，就個個都需要你喺個邊線嗰度嘅突破力嘅。咁啊，後面可能都需要開始掟下啲長波㗎啦，越推越前㗎啦。大個踢去左邊啊，就俾黎耀昌一挨落嚟啊，挨甩咗少少啊，對手又衝到波。咁啊，對手就十分之簡單嘅啫，望前面又掟。咁啊，面對住石仔，咁啊方俊仁想過石仔，石仔係食咗新米先嘅，石仔就將波發出。咁啊，花一間都有活動㗎。因為上邊嘅隊友本身已經佢個動作係唔同，就可能真係要錯緊嘅嘢。咁啊，大師解決咗對手嘅個防線。攞出嚟人腳高嘅馬子啊，踩高個波，咁啊，之後條應該係攞到㗎啦。咁啊，但係對手都快啊，將個波打出嚟㗎。咁啊，球證呢個時候。咁啊，史健威同黎耀昌就踢後火線啦。咁啊，楊子健咧同關路家就唔見啦。咁啊，一樣都係位換位嘅啫。啊，路家都係打緊啲邊線做嘅嘢。咁啊，子健就喺中間度負責排排啦，一啲長線。咁啊，睇下石仔啦，抌翻向頭啊！嚇咁神奇喎！咁神奇嘅，一直都企翻呢個位，咁啊叫佢後啲又咪後啲啦，唉！我掟咗先吹雞，我幾驚以為係石仔抱頭，以為話咩事啊？又爭埋同一點啦，咁啊，所以咧就真係要集中啲嘅，留意下自己嘅隊友邊個攞邊個走位。你知道就開3波，今次又開得夠高啦，孖子啊頂翻上嚟，咁啊但係過唔到對手啊，又頂翻上前啦，對手就有錢啊，踢前嘅啫，子健回翻後，石仔俾個梁修田，又俾個嚟巴洛，喂，想送過嚟，睇下沈耀偉又把半步啊，孖子攬啊攬得靚啊，俾過嚟黃子健，收住過過對手。俾過嚟孖子做翻個撞牆，咁啊但係前面就冇人幫手啊，孖子都要上嚟幫手啊！球證有冇吹罰咧？有啦，咁啊對手就落腳都叫住嚟練硬嘅，咁啊所以就孖子都嗌。
學明壓埋嚟遠處就咁揼埋佢，哎呀，可惜就過咗。應該到83分幾鐘㗎啦，所以就開始要心急啦。攞出嚟，加樂，睇下點樣做啦！哇，一推埋去會唔會推出界？真係。咁啊，大好嘅機會咧，自己咁樣贏咗咧，其他隊友都有啲事。咪再抌出嚟，子健。係啊，抌出嚟都係出界。咁啊，頭先啱鏡頭聽到啊，趙上健就換咗3。好多年啦，到頭先都講過，佢喺前景咧，你呢個位置有加落，但係就又買半步啦，對手就出咗界先清波嘅。咁啊，其實就學明哥輪上前啦，即係揾個。咁啊，甚至乎孖子往前邊都得。所有條保護住個波先啊，因為個個都讓開晒咧，只能夠俾最後嘅孖子啦。咁啊，俾一個劍橋啦，一個劍橋都出選球其實都準嘅。開過嚟，哎呀，咁余偉又頂翻出嚟，但係又一攞要出個大啲，咁啊。第一個調動就係趙俊傑就入替咗沈義偉啊，都係嗰句咧，位換唔嚟嘅啫，因為頭先就打中間嘅位置就沈義偉就唔算好多爭頂成功咁啊，但係沈義偉嘅入切其實對對花花都幾有用，咁啊睇下趙 Sir 入咗嚟會唔會再踢到？球已經開翻出嚟啦，孖子啊投高個波，咁啊學明嘅似乎就已經遲咗啲嘅啦，其實咁過嚟俾趙俊傑，但係第一下就已經攞住個波啊，對手就打翻個反擊，咁啊黑仔就逼住對手先，身形又矮一截，亦都細粒皮，但係贏嗰個就黑仔。攞咗出嚟㗎啦，個劍橋，攞過嚟黃子健，對手到㗎啦，掟個波上嚟，打落，咁啊跌落嚟，蘇有權仲好，打唔咗下蘇有權好對手啊，但係就球證會唔會吹咧？又有喎，但係就加落瞓低咗，加落就低咗，係需要睇睇㗎。頭先跣完個波嗰陣時。今季花花有冇試過？就呢一有搬出嚟，即係最尾補時。試完個波俾人而家佢又話咩？好似 OK。唱聽到啊，龍蝦第一腳唔到個身都到啊，張傑羅可明撞唔高個波啊，對手就一腳就右清，一揼地入禁區就郭劍橋，都嗰個身擋翻個波出嚟。石仔，你諗住打反擊就石仔就大腳叫啊，學明
打入嚟蘇有健，哎呀，點解唔射咧？想俾住最傑啊，不如自己射咯。可能為咗佢唔知做乜啦，但對手又想打，咁啊越位嘅，將到90分鐘得啦，最少補5分鐘嘅補時。但係就話放得咁直，咁啊對手冇嘅唔快。大腳踢出嚟啊，咁啊石仔一腳清翻個波上嚟啊，咁啊加落要去搶啊，加落冇得人攞波啊，搶個波，咁啊對手又踢走個波嘅啫，咁啊到陸柏落翻嚟啊，又兜翻上去啦，咁啊大陸柏又超快超啊，仲有幫你嘅盧家，咁啊就過得瀟灑啦，過完之後就諗下點做啦，飛上前有冇人拐，大家都意外啊，送埋個界外球俾拍拍。睇緊你邊個啦？咁你學名啊，咁啊大有誤會啊！呢個時候，咁啊揼翻出嚟啦！哎呀，龍柏啊，想鬥嘅時候，個波又喺度直定中間放食蛋，咁啊和波就當然唔係好似啦，但係就。下一輪咧，神機就要對石飛。咁啊，趙俊傑有冇犯規啊？球證就應該吹罰稅，吹罰10色。咁啊，2黃1紅添啊！咁啊，就係頭先我講過。最後階段就受傷打死過，睇下花花有冇一個機會。而家開燈喎，補時先開燈。睇下知點做啦。個個都選擇去㗎啦，只見拖埋去，到啊搞掂！梁國威，咁啊，忍唔住都要佢睇慢鏡啦，係咪？好前階段啦，只見快啲，梁國威穿埋去，咁就好啦。咁啊，去到補時3分零鐘嘅時間就終於花花就我只見呢個罰球扯得好靚喎。夠行夠旋，阿媽子同埋一個盲眼位嗰個喎。同埋嗰個位龍門好靚啊！嗰個罰球開得。咁啊，霍銘留翻喺最前啦，就落翻去守啦，咁啊重翻。守到最後啊！我到最後啊！冇諗啊！印尼話嚟㗎嘛？哦，印尼話。咁啊，時間上就應該1-2分鐘咁上下啦，因為頭先有受傷嘅時間都比較多。5分鐘冇走雞補時。而家已經94分幾㗎啦。但係你入咗波，可能補多3分鐘。係啊，我哋估佢多1分鐘，去到96。頭先我問定有冇絕殺㗎啦，已經補時。你啊，有前瞻性。好彩我又有記性嘅，你講嘅時候，我話有啫，我答冇啊，閪嘢。咁啊，睇下嘉樂贏翻之後會唔會好啲啊？咁啊，掠翻去啦，跟住繼續掠啊！鄧永昌就大腳踢前嘅啫。咁啊，石仔小心啲啊！入到禁區就咁啊，方俊仁要諗計點樣過石仔都唔容易啊！咁啊，交工作想壓落去，石仔就應聲傷佢咯。
解會講呢啲？因為個劍橋都仲係開出個籃球嘅，咁啊出嚟啦。岳銘先前再線加落嘅喎，有你冇你向住個角求其推啦喎，人哋送埋你一程啦。咁啊繼續去啦，路家唔好理佢啦，追埋去，二呢咗先啊，路家後備入派好力啊，咁啊知埋一下都有條進第二下，因為最有威脅嘅方正人我咧就路家一波俾翻過嚟仔，再俾翻路家，個個都嗌住伊士啊，子健轉頭過嚟俾黑仔嘅伊士啊，因為首飾就應該要追嘅，但係佢哋就冇向前壓啦，反而就縮翻後咗。花花啲球員向後踢咧，其實就好多空位可以猜嘅，咁啊你幾時先搶到花花波咧？諗住自己失波，咁啊真係我唔想㗎，我都續緊口㗎啦。咪一散埋去，趙俊傑頂住啊！球證有冇罰球？球證冇罰球，球證冇表示。咁啊，劍橋就收咗個波啦，咁啊球證冇吹就繼續去啦。咁啊，但係咧就要小心啲喎。咁啊，球證就呢個時候就直接了當就吹長雞，完全唔係處理嘅拗撬啊，咁啊所以就頂中個波先嘅趙俊傑應該。趙俊傑係快頂嗰個波嘅，咁但係趙俊傑頂完波你再衝埋去，你都死啦大佬。咁啊，但係就當然啦，呢場波就由上半場冇耐嘅開始嗰個。插水啊！自己跌。呢啲就插水嚟嘅，有片影住嘅，有個球自己向後瞓落去。即刻重播。咁啊，可以再望多一次啊！咁啊，哦，好啊，好咁啊。之後咧，咁啊，本身俾人趕出場嘅喎，咁啊，場波就完咗㗎啦，比數就確定咗㗎啦。咁啊，當然咧就仲有一啲少少嘅餘波啦。300幾條可以分享下啦。